林振昇議員。好啊，多謝主席。咁啊，亦都唔該晒秘書長有一個好清晰嘅解説啦。咁啊，之前亦都係我哋議員咧係介紹過嘅。咁我諗我之前咧其實都提過話，即係如果政府真係財赤，要諗一啲項目咧係增加收入，咁確實呢個飛機離境稅咧係可以考慮嘅嚇，因為佢畢竟咧就唔係向基層市民開刀。亦都對即係基層市民嘅生活咧，可能係冇乜一個實際嘅影響。咁呢個我哋係認同嘅。咁所以剩翻落嚟嘅咧就係嗰個即係增加嘅幅度嚇。咁即係咪要去到200蚊咧？咁即係當然即係姚柏良議員咧喺呢個議題上邊咧，佢係比較積極嚇，比較進取嘅。咁但係咧即係唔加梗係最好啦。但係似乎姚柏良議員咧，都係接受咗，即係算啦，你哋都加啲啦咁。不過只不過咧係即係冇加咁多嚇，咁即係呢個係咪有得考慮咧咁樣？咁或者咧即係政府又會覺得，喂咁即係喺度講價，就好似即係街市買菜咁，好似唔係咁好喎咁。咁但係即係如果即係具體去到傾嗰個價錢咧，咁有時啊真係咁樣傾喎。即係譬如我哋最低工資。都係5毫子5毫子咁傾啦，所以即係有一年先傾到有個37個半出嚟啊嘛咁即係譬如話，如果呢啲係180蚊，嗱，即係因為以前咧20年前咧就係由80蚊係加到120蚊嘅咁如果按比例咧，其實呢個都係合理嘅譬如話即係120蚊再加到180蚊，咁你嗰個按比例咧，其實就等同20年前嗰個一樣咁亦都係有一個説法，有一個理據。咁即係點解呢啲咧係即係你哋當初係冇考慮到咧咁呢個第一個啦。咁第二個咧就其實頭先秘書長咧都回應過一個就係關於嗰個分階段比如我哋都話建議即係你先係加到160，咁啊1-2年之後咧都俾你即係加到200蚊啦。咁有冇得考慮咧？咁秘書長咧就話好似成日俾人覺得咧就加價又好似唔係咁好，其實呢個就唔會嘅。其實咧，即係過往咧，政府好多嘅安排上邊咧，其實都係分階段嘅即係以我哋勞工界去傾咁多嘢嘅時候，即係譬如話強積金嘅供款上限當年都係分階段嘅，由25000蚊咁啊去到3萬蚊。咁其實大家傾好咗嘅時候咧，僱主又唔會覺得你成日加嘅。反而咧，佢已經係有一個心理準備，知道嗰個逐步調整，咁佢可以更加好安排自己嘅業務啊。咁如果你分階段加咧，咁可能即係喺嗰個乘客上邊咧，佢又可能即係先加40蚊嘅時候咧，又唔覺，咁佢可能咧即係嗰個心理上啊，嗰個影響咧，可能又即係未必係咁大嘅。咁點解呢個都係即係你哋冇考慮到咧咁係呢兩個意見同埋提問啫。多謝主席。好，麻煩局方回應。好，唔該主席，多謝林振昇議員嗰個諒解。其實喺定呢個開源措施嘅時候嚟講，喺成個預算案我哋嗰個整體思維策略嚟講，都係話係希望係以自留為主，開源為輔。當開源嘅時候，盡量減低對一般市民嗰個影響。呢個都係我哋嗰個即係宗旨嚟嘅。咁所以今次我哋去睇呢個調整嚟講嘅話呢，雖然嗰個加幅好似係講緊6成幾，但係嚟講嘅話呢，實質上個金額都係80蚊嘅啫。再加上我哋都希望大家去明白一樣嘢呢，就係話我哋其實喺做第一個豁免，即係話將嗰個轉機客嗰個豁免由1日改為翌日嘅話呢，我哋其實都會減少大概1億6千萬嘅收入，係講緊 10% 㗎啦。咁如果我哋再做埋第二個豁免啦，第二個豁免嗱，我希望大家唔好以為一樣嘢就係我哋慳住個荷包，所以會將嗰個豁免嗰個範疇啊，或者係嗰個做法嚟講係盡量係好似好孤寒啊，去再縮窄。我係只不過希望一樣嘢咧，就係話將個資源嚟講係最精準地達至個最大效益嘅。譬如舉個例子就係話，我哋今次希望咧就係話係加嗰個80蚊。令到我哋有一個額外嘅增加收入，但係我哋成個政府唔係話即係代晒呢16億嘅所謂額外收入嘅，我哋係會透過至少2次嘅豁免，就係將某一啲收入嚟講嘅話咧，就係唔收，然之後嚟講嘅話咧，就好似精準扶貧咁樣樣，有邊啲旅客嚟講係真係對嗰個
即係價錢嚟講，可能比較敏感啲嘅話，特別係一啲可能大灣區嘅旅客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喺嗰個豁免嗰方面咧，就盡量係做得闊啲，同埋係希望佢哋嚟香港消費，兼且喺香港國際機場嗰度去展開佢嗰個旅程嘅話咧，咁我哋都要有啲本錢，令到我可以有足夠嘅收入，然之後先可以做到呢即係相關嘅豁免嘅。咁所以喺綜合考慮之後嚟講嘅話咧，我哋都可能覺得係一步到位去做呢個加幅，然之後去盡快去落實我哋跟住諗嗰兩個豁免，都係一個可取嘅做法，而且亦都係希望幫旅遊業界帶嚟最多嘅新嘅客源同埋最大嘅利益咯。